我跳樓。喂，你哋唔敢出街。OK 喎，直接運動着出嚟咧，做運動係完全冇問題，你唔需要特登我又買套運動嘅瑜伽 set 咧。我覺得呢個係運動之選咯。跳舞可以着啊，你係咪跳舞嘅？我覺得直接可以着呢個，跟住加條黑色嘅瑜伽褲，咁其實已經呢個係出得街啊。咁如果譬如話做完運動咪着翻件普通嘅外套啊，或者嗰啲好似雪紡質地嘅外套啊，外套咁就 OK 啦，係啊，咁就運動之選咯。呢個就冇話露咁多肉咯。而家呢個咧係叫做而家係呢隻㗎，係呢個叫做係啦，視覺減肥喎呢個，佢就叫做視覺減肥，但係其實咧個名叫視覺減肥咧，其實我覺得係運動型咯。係啊，即係比較運動型，因為你見到咧，佢呢個位咧，我見到啦，佢係直情係差唔多一攬嘅位，可以遮到咯。咁你着條高腰少少嘅瑜伽褲咧，又帶少少蠻腰出嚟咧，不得了，真係。再睇下後邊幾位性感啊！喂，咩？呢度必買啊，真係必買啊，真係。我跳樓。喂，你哋唔敢出街。呢個但係呢個位，因為佢露少少嗰下先追啊嘛，即係少少咁樣樣，又唔係好多咁樣樣，咁啊真係幾有爬上嘅呢個 OK 喎，我覺得真係。呢個都係有褲仔咯，係咪？同埋我中意佢運動係後面交叉帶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同埋我覺得着黑色咧感覺上仲瘦啲。係感覺上我覺得仲瘦啲咯。黑色都幾型喎，佢覺得。